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利亞特之波，我係 NC，我係咩啫？我係的士陳。啱啱呢個星期我哋嘅利亞特呢3隊波都唔贏喎，做乜搞成咁啊？喂，講個咩？你要愛隊先啊，曼聯咧，次次講曼聯你都好猛陣㗎。哇，仲好講。係啦，今次點睇法咧？哇，真係你明唔明臨尾嗰2-1嘅時候走咗去沖涼，跟住沖完河嗰2-2喎，我真係嬲咗，點解會去沖涼嘅咧？但係身痕咯。你中意一隊波嘅，你睇晒佢先沖涼啦。我真係嬲到完全唔想，我未試過，我好耐冇試過呢個感覺。我個1-1波膽真係，我覺得都好穩陣㗎啦。但係臨尾做乜搞成咁樣啦？我覺得曼聯嗰個防守係一路都有問題。嗱，先唔講邊個做墊板先，我唔講。迪列治當然嗰個防守係有問題，個聯防唔係得一個失敗啦。聯防方面其實冇咗麥加亞換咗出嚟之後咧，成個防線就散咗。因為嗰日麥加亞其實真係打得幾好，點解守得住係佢冇傷嘅情況下，然後佢即係做破壞，我講過去做破壞啊，做簡單嘅嘢完全係合格。拉文斯同佢嗰個配合係好好，但係當迪列治一冇咗佢嘅輔助之下就出事啦。係啊，我覺得迪列治咧，我上一集都講過，迪列治同麥加亞嗰個風格咧就係有少少接近嘅，但係如果兩個相比之下咧，我覺得麥加亞都仍然係比迪列治係高一籌嘅。但係又講翻少少啲花絮啊，原來咧麥加亞係學霸嚟嘅，佢以前佢樣似嘅咧係有12個 A.E. 嘅，所以佢攞咗下咁踢波嗰啲人嚟嘅，佢個情商啊，不令佢個球商都好高，咁所以好多人批評佢嘅時候都話我係唔會理人哋咁多，我會做好我訓練嘅自己。咁呢樣嘢佢其實呢幾年就做得好好，個見到係有進步嘅。雖然有時候佢都會有啲偶爾嘅犯錯，人總會有犯錯㗎啦。唔通我會同你講雲聽冇犯錯咩？沙利巴冇犯錯咩？唔會冇咯。所以佢份人係值得讚賞嘅。咁但係即係我亦都多謝啊呢個理查理神啦，徐生就係一個邪惡嘅印記。哎呀，真係傻仔嚟嘅，以後都唔好做啲咁嘅嘢。嗱，一個人除衫，佢明知一定會攞黃牌嘅，你有咩着數啫？佢上次一除衫就以為可以追平咗，跟住就俾人哋咧絕殺咗。嗱，今場波又係啦，佢又除衫就以為自己搞掂咗啦。但係成也罪也都係迪列治，咁但係我唔會再講揾邊個戰法。但係老實講，成個中場線係一冇咗麥加亞幫手嗰個破壞之後咧，中場一換走咗阿卡斯米路啊，成個散晒啊！前面後尾再換埋阿石斯高出嚟，石斯高其實佢冇信心，你夾硬要出去做乜嘢啫？我又唔覺得佢 flop 嘅，好多人都話佢踢得唔好啊，或者係曼聯入錯貨啦。我覺得即係問題唔喺佢度咯，我覺得個防守係大問題啲嘅。嗱，上一場波打和咗諾定咸森林，我就覺得佢係咁輸高波。但係今次咧，迪列治真係有問題嘅，因為熱刺亦都係用一個針對性嘅打法，換咗泰路入嚟，一個咧濕水欖核型嘅前鋒，搞到迪列治完全冇晒符啊！嗱，追成1-1嗰球波咧，係佢喺迪列治面前立到個波背住迪列治嘅，亦都喺佢面前轉埋身，亦都喺佢面前射埋嘅，迪列治乜嘢都做唔到。因為迪列治本身係一啲叫做硬朗型嘅後衛，唔係雪櫃型啲靈活，係啦，可以咁講啦。佢唔係啲靈活型，你唔會好似沙利巴啲咁輕盈啊。面對面帶埋你，佢可能防到你。即係有時候唔係話想讚其他球隊嗰啲後衛，曼聯嗰啲後衛咧，全部都係硬硬淨淨，唔識轉身啊，即係冇咗個互補。咁啊，迪列治喺我心目中覺得咧，佢打大球會咧，佢其實都係一個後備角色為主，因為佢擔唔到大旗嘅。你見真係唔好話麥加亞差，學你哋話齋，佢喺德甲踢拜仁，連拜仁都唔要佢，即刻嗱聲賣。喂，德甲已經係對中堅嘅要求已經係唔高，你成扎德甲嘅中堅都係唔掂。佢然後再去意大利嗰一排，祖雲達斯又係俾人彈中，係啦，真係田中俾人彈中啊！媽咪下一個唔該。咁啊變咗好懷疑曼聯嗰時，佢入佢嗰時，我有個問號，即係哇唔係喎，拜仁都唔要，祖雲達斯咁孤寒友都唔要，兩個都唔要佢嘅，呢件係咪真係水貨咧？咁我嗱喺英超佢表達到自己嘅水準啦，咁啊。曼聯球迷會唔會接受係另一個問題啊？但係在我阿仙奴嚟講，我係開心嘅，因為失分就靠佢啦。咁但係佢都佢見咗個攞花分都係靠佢嘅，即係勝也係佢，敗也係佢。嗱，最後呢一球波，因為曼聯係
喺補時嘅最後階段，連龍門都上埋嚟。拱埋上去啊！拉文斯呢下嘢做到嘢喎，係因為佢真係拉開咗熱刺嗰啲防守，令到咧就少咗人去睇迪列治。因或者為當其時咧，我係咁講，打少一個，咁焗住就咗上去啦。冇錯，或者我覺得係熱刺覺得唔防佢冇嘢啦，冇所謂啦，千祈唔好啊！你千祈唔好咁諗啊，咪就係咯因為最最後少近就唔見咗兩分。啲數據咧講緊拉文斯咧，原來佢啲撲救啊，同埋嗰啲出營咧，其實好過多人龍馬嘅。咁呢樣嘢咧，數據上咧佢係贏咗，但係我都話拉文斯其實佢開始進步緊，買啱咗咯。係啦。咁其實你話唔買多人龍馬入咗拉文斯，咁我都唔會再去批評呢樣嘢，因為見到個成效，喂腳頭又好，佢又起碼佢可以即係壓得住個防線。喂，雖然上條防線唔係因為後防輸波開始，因為中場線開波輸先啊嘛。呢樣嘢好緊要，所以佢能夠做到自己嘅範圍之內，我覺得合格。但係你相反睇下法蘭迪斯，我真係哇，我唔想再講佢啦。係係睇越嬲應該係一講般奴費南迪斯，阿咩你就好嬲噶啦。佢就如同諗住以為自己係佢嘅老朋友啊，斯朗可能咁有型。我都覺得曼聯喺中場方面咧係少咗啲創造性嘅，同埋其實少咗啲串聯嘅。否則的話咧，曼聯嘅成績應該係好過而家攞到嘅分數嘅。其實會唔會其實用錯咗 B 費咧？其實 B 費本身就係做呢個動作嘅人。佢好難，其實呢啲球員係好難用㗎。呢啲就係後插型嘅球員。你要佢去做攔截，你要佢做遮線，佢又做唔到；你要佢做串聯，你要佢去做分波嘅，佢又做唔到。但係佢咧就佢後上射門啦，呢下係好殺食嘅。佢係叫做攻中嘅中間嗰一種，係類似嗰啲啦，唔係派牌嗰啲，係啦，唔係派牌嗰啲，佢係 second striker 係半防守中間咯，第二殺手係啦，係嗰啲咯。咁同埋嗰日迪亞盧同埋阿安保姆，我覺得佢哋個合作係好好嘅。嗱，即係睇到原來安保姆咧，原來10月份咧佢係攞成個曼聯嘅最佳球員獎，係啦。咁呢樣嘢我覺得值得佢係去攞嘅，因為安保姆完全踢得到個身價出嚟，話佢每一場都係好有即係嗰啲球味啊，要去就去，要爆就爆，每一場去盡佢換佢嘅時候，佢冇發脾氣嗰啲嘅，即係你完全見到佢係好穩陣嗰啲人嚟嘅。我欣賞佢呢樣嘢，佢買啱咗自己嗰個身價咯。係啦，佢買啱咗嘅都係，唔係話水貨成日俾。冇，我都話梗係唔水啦，不嬲我覺得佢係曼聯最入得最好嘅一個今季暫時性。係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拉文斯，我自己就認。拉文斯都好，係呢兩個都呢兩個係入啱咗貨嘅，絕對係入啱貨嘅。但係我係期望佢嘅後衞嗰度真係要入個冬季，再入唔使或者換啦，因為最近咧都講咗石斯高都傷咗，有機會要麥湯文尼翻嚟，但係好似話唔得。咁至於阿仙奴啦，就今次咧，我覺得技術性調整啊。咁啊的士咧就即係佢呢個咧就係達 Sir 探友嚟嘅，今次肯定又有嘢俾佢咧就鬧下達 Sir 噶啦，探個灰水鬧嘅，因為阿仙奴咁多年上兩季都係嘅，佢一贏咗波之後咧，我唔知點解佢對弱隊都要縮嘅。嗱，我覺得新特蘭真係唔係弱隊嚟嘅喎。哇，新特蘭嘅排頭係啊，以上以升班馬嚟講，呢個豪門嚟㗎啦。好勁啊！入波之後領先咗之後，佢一個換人嘅調動，我就百思不得費解啦。咁嗱，有其他輸心態，因為咧你贏咗，你真係唔應該縮嘅。係啦，因為其實佢打回原形嘅啫，只喺我心目中，即係佢一縮。我已經知，血壓計又好。嗱，或者咁講，因為阿迪達好中意樣嘢咧，你贏波咧，我就要守到你和為止。佢就咁樣，佢諗住以唔失波為由，但係佢冇諗過其實人哋都會揾到你嘅破綻。佢個心態係幾保守嘅。有句説話咧，都好耐嘅，講咗久守必失。佢就唔明呢4個字咯，可能翻譯翻英文俾佢聽啦，要。咁啊，靠你啦！變成我哋阿仙奴嚟講，雖然個個都話唔緊要啦，攞翻1分，大家都係好嘅。咁但係在我嚟講，佢今次做得咁樣，佢下次亦都會係咁樣做法。佢呢一季佢都會咁諗㗎啦，佢改唔到嘅呢樣嘢。有啲人話：我哋只係少少怪佢，點解少少怪佢啊？好明顯係佢問題啦。如果係都要縮嘅，我哋就唔係咁打法，亦都唔使買咁多人啦。係咪先？啱啊！端端換走咗個中場出嚟，
跟住我心諗，喂大佬，你個中場已經任人斬波㗎啦，任人斬入嚟，個個都滾粉紅塵衝埋去頂㗎啦，咁真係俾人頂入咗追和嗰球，哇！嗰球真係好靚，嗰球好靚嘅，換到啩嗰球。啊咁啊，係連阿拉雅都好似直情係你睇個面部表情啦，哇 O 咗嘴咁樣吓？點解你可以掛到埋嚟嘅？咁樣已經係成個人分晒落去。佢哋其實兩個後衞同門咧，佢哋嗰個反應係冇咗啊！你諗唔住佢咁高，佢冇諗過咁高咁樣射埋嚟，佢斜身咁樣倒掛，喂黐線！你背翼得住個龍門，係啊，都會射到。嗰一分我覺得係其實衰添啊，衰啲其實新特蘭贏埋仲好啊。嗱，俾啲教訓啦。新特蘭咧就同阿仙奴近期嘅對手嗰個態度係唔同噶，新特蘭係好主動、好積極噶。係啊。嗱，我哋相比翻紐卡素，其實嗰場波真係唔應該俾阿仙奴反擊到嘅，同埋仲有一場波就係曼城對住阿仙奴都打到好粒水嘅。係反而咧呢個新特蘭咧係好積極、好進取，好積極，係完全唔同。同埋你季初咧講得啱啊，新特蘭買啲人翻嚟咧，全部好實而不華，係即係全部硬碰硬又得，啱用啊，過又過得到，即係要防守嘅，全部做到好稱職。即係你唔好睇佢咩升唔升班，但係睇而家嘅數據，好多時即係我都喺睇成績啦，睇數據啦。喂，頭10位以上喎，你曼聯我喺邊度啊 ？under 佢啦，我都冇嘢好講啦，做得好好喎佢哋。所以新特蘭今年咧，佢都好大機會留翻喺英超㗎啦。係唔單止添，好大機會啦。我覺得佢有機會打歐霸嗰啲朋友嚟添。睇下點啦，歐協聯我覺得係有機會啊，有機會嘅。前半版其實都好樂觀㗎啦。睇下西咸狼隊潘尼呢3個組合係咩料啊？喂，狼隊話越打越差喎。冇㗎啦，我覺得早已經講㗎啦，即係 Mark My Words 嘅時候，我已經講狼隊真係即係雙膽啦。係啊，佢而家係啊，到呢度即係差唔多挨近都年尾啦，得個2分。我睇到幾難啊，算把啦。森林9分。係啊，不過又講翻我對利物浦啦。嗱，係咪啊？又打回原形啦，贏嗰2場，諗住啊，我諗住幫下你啦，冇可能啦。諗住你夏蘭特射唔入，你有運行啦。你對住曼城就即刻現晒形啦。嗱，第一球波，我哋先講入球之前係枉判咗球12碼嘅，呢個點睇都唔應該12碼，係冇錯，球證係好有問題，12碼係唔應該判嘅，同埋雲迪克頂入嗰球波係絕對。越位嗰個羅拔臣係冇參與過嘅，冇進攻㗎嘛。但係我捧利物浦，我咁講，係連外國嘅傳媒、外國嘅球評，佢哋都係咁講。咁嗱，我呢兩樣嘢我唔再提啦，我都費事俾人話我係怨婦啊。當其時其實睇翻 PL 咧，其實羅拔臣真係冇參與進攻，係冇參與過。呢個即係如果喺我影響視線，我喺第三個嘅第三層去睇下，完全冇呢樣嘢，但係。雲迪克話擺明啦，喂冇喎，夾硬死拗，即係外國傳媒你都講咗，我哋唔再提啦，即係都過咗，但係我覺得其實幾唔抵嘅。係啦，嗱呢樣我唔提啦，咁啊就算係撇開於呢2球唔講嘅，利物浦都係要輸俾曼城噶啦。你睇下夏蘭特頂入呢一球波，當時哥納迪係有 mark 住佢嘅，但係你睇下 mark 佢 mark 到點嘅樣，係完全係俾佢好鬆容咁樣頂入到嘅喎。係根本英超係冇一個中堅係 mark 人 mark 到咁樣噶，而家我覺得哥納迪已經係輸到個人傻咗啦，即係失咗魂啦。同埋佢同埋馬馬達舒維尼呢球波係已經毫無反應啊！啱啊！我正想講馬馬舒維尼，馬馬達舒維尼咧，佢一失波咧，失一球之後咧，佢第2球咧就唔知做緊啲乜，冇乜信心咯。佢完全係即係心理質素。你喺西甲嘅時候，我可以咁講。你都唔會咁樣啦啩？係佢都會咁樣嘅，都會有，但係所以先驚佢過嚟。一輸第3球咧，佢嗰時就呆咗，我做緊啲乜嘢啊？哎呀，我去緊邊啊？佢係完全係即係打鑼打鼓，佢都唔識翻嚟嗰種文化嚟嘅。我唔覺得佢做緊啲乜嘢，我睇唔到佢做嗰啲咩嘅好睇俾人睇。我嗰日睇上半場，我哋做乜嘢啊？夢遊完不離啊，你大佬。係啦，因為龍門係企到最後噶嘛。佢要指揮埋自己嗰啲後防球員點樣去走位，點樣去企位嘅。但係佢呢下真係完全係一個咧就係迷途嘅小朋友。我寧願要活埋嗰個。會唔會冬季買龍門咧？好難啊！利物浦係唔會再買人㗎啦，呢個冬季。咁你之前傷嗰個龍門幾時先再出得翻？傳說話喺呢個國際賽期，即係11月中之後有機會出翻，但係呢個都係未定案嘅。即係今個月尾。咁希望可以啦，即係我即係
我見艾利臣咧一傷嗰時候，利物浦真係要輸到艾利臣踢得翻啦，就俾我不幸言中啊，真係。或者即刻臨時買過咧。其實我覺得艾利臣咧，即係都幾落寞嘅。依家受傷期間見到隊波咁樣輸法，即係你見到兩位師兄弟，喂，你哋做緊啲乜嘢啊？唔係話唔過料俾佢哋啊！我肯定艾利臣都有過料俾佢兩個。呢啲嘢唔得㗎啦！你有啲嘢你踢咗職業足球咁耐，踢咗西甲咁耐，好多嘢係已經係入晒血㗎啦。嗰個打法嗰啲嘢，你唔會話你好似由頭學踢波咁樣，你重新去吸收一啲嘢係唔係咁容易㗎啦？咁當然利物浦而家搞到咁樣嘅局面嘅，又要鬧主教練啦，即係史諾嘅問題真係好大嘅，因為一隊波俾佢一季就執到咧，就成半隊唔同咗。入咗嗰啲人，佢又唔識得用。咁當然好多人都話：喂，佢冇 say 㗎，唔係佢話事㗎。即係個 transfer committee 咧，即係嗰個轉會委員會啊，係唔係佢話得事㗎？唔係，我正想講係佢係呢個 transfer committee 裏邊嘅會員之一。佢雖然係冇 say，但係佢有少少 say。所以呢一班球員買翻嚟，佢唔識得用，佢一定有責任喺度嘅。咁域斯係喺對皇馬嗰場波係踢得 OK 唔錯嘅。咁大家都覺得，咦 OK 喎，原來域斯咧係啊，原來打左邊嘅咧又好過你擺膠布喺度喎。咁會唔會呢場波都係咁樣咧？點不知呢場波佢又變咗隱形人啦。咁我覺得暫時呢一個史諾都係揾唔到域斯嗰個說明書啦。咁亦都即係開始就亦都有啲德國嘅教練啦喺已經開聲話咁史諾唔識用佢啦。咁可能就係過緊料俾佢啦。咁希望佢咧就未來嘅時間會識用啦。咁但係大佬啊，你用咗成億幾嘅，你唔識用點搞啊？我覺得域斯係得嘅，但係真係好似我哋早兩集咧有啲球迷啊觀眾去留言俾我哋，史諾係迷失咗。係史諾係迷失咗嘅。嗱，域斯你係一定要識用嘅，點搞咧？點樣去用呢個球員咧？你要係將成套嘅呢個進攻嘅戰術去圍繞住佢嚟去 set up 嘅，即係話你如果係擺咗域斯喺正中間嘅呢個攻中位嘅咧，前邊嘅前鋒係點樣嘅走法，點樣嘅企位嘅咧，都要由頭擺過㗎。即係個戰術上要圍繞住佢嚟用咯，因為你好似即係楞少少阿仙奴啦，你點都要楞係啦，因為你奧隊咁，其實佢一攞波，其他人走位就知道一定係交右手邊沙卡先嘅啦。左邊佢都極少交嘅，托沙嗰邊。咁同一樣個 point 就係話你揾佢做重心就係得，即係呢個戰術啦。唔同好似而家艾斯咁，艾斯係永遠都而家佢打中場，我見到完全同佢比較百變啲。佢同埋佢越打越貼犀利。我又反而覺得佢多啲走翻出嚟中間會好啲，因為中間而家變咗懷斯派牌，我又覺得頭痛咗嘅。佢而家有因為佢創造力係唔夠艾斯好嘅。係啦，咁艾斯佢應該褪多啲出嚟，唔係走咗禁區咯。咁學你話齋啦，利物浦真係需要一個再寫過一條程式出嚟，係 for 係域斯去打攻中嘅。域斯嗰邊咁打法啦。如果其實都啱㗎，咁講即係好似 Winning 咁啫嘛。你教嗰個陣營，教啱咗先有得打㗎嘛。咁真係要睇史諾嘅功力啦。即係其實以前利物浦咧，我就欣賞佢用沙拿去做嗰個攻擊手先嘅。但係而家冇迷失㗎啦，佢真係迷失咗。即係自從冇咗艾森牛之後咧，佢右邊嗰個 support 咧見到冇啊，見到好 overlap 咁。係啦，因為係啦，佢兩個係佢兩個右邊 overlap 㗎嘛。咁同埋咧，佢一走入去嘅時候，佢係由翼位一走入去禁區裏邊揾食嘅時候咧，亞歷山大阿諾嗰啲咁嘅靚傳就嚟㗎啦，就派落去啦。係啊。咁有得有失啦，而家咁都唔係啊，失都得。咁但係而家手牌係好嘅喎，啲球員只不過未開始翻融入到，即係未開竅啊嘛個狀態啫。係咪咁講？turn 啱晒嘅，其實冇問題㗎。但係副計而家半紅不黑喎，冇辦法㗎喎。咁除咗英超之外嘅，而家啱啱又打咗幾場國際賽啦。咁我哋最心愛嘅香港隊啱啱打場友誼賽對柬埔寨嘅，因為就要應付咧對西亞波嘅呢個生死戰啊。咁但係我哋啱啱睇過香港對柬埔寨嘅呢場波咧，就唔係好令我哋滿意啦。因為我覺得呢一個教練啊，Westwood 啊，韋斯活咧就排一個好怪嘅陣容喎，同埋一啲我哋都好估唔到會出嘅球員啦。
都出咗啦，咁同埋亦都唔係好令到我哋滿意喎。唔理想。係咯，老實講，阿如果你鵬哥啦，你而家嗱，阿鵬哥都41歲，咁我自己認為但係佢唔係保方嗰啲嚟嘅喎，佢唔係保住後咁多年來我哋都認為佢係唔得嘅喎。即係呢樣嘢係知佢有打過幾場波嘅，咁但係我哋唔好一竹篙打一船人先，好唔好？嗱咁唔係我打一條友啫。好啦，咁即係上場波，啱啱琴日嗰場波啦，即係13號呢場波，我唔覺得香港隊有一個好有拼勁去打，特別中場點解你唔出阿菲力啊、少爺仔啦、陳肇鈞、陳俊樂呢啲出嚟，唔俾佢，李小恆又唔出，咁反而你出啲余再賢你又唔出喎。做乜要嗰啲後備去練兵？你唔係去好好準備？仲出咗兩個高中鋒添喎，係啦 ，Michael 同埋佳佳喎。你18號就嚟緊要打呢個生死戰啦，點解你唔係着重於去？其實和都死㗎。係啦，你調整嗰個球員嘅心態，而唔係要去打和。喂，呢場波唔好圖佢有冇運氣啊？唔應該。係咯，我做過 research 原來啦，68原來香港咧就同呢個柬埔寨咧就交手過11次，咁啊好彩就香港都從來未輸過，但係亦都從來未試過主場贏唔到嘅，咁今次只係第一次主場贏唔到。即係我覺得好肉酸，即係呢場雖然叫做國際友誼賽，即係練兵啦。係啦，咁練兵你真係都要俾啲火我冇啊去打一啲咧，你準備對付新加坡嘅方法，而用喺呢個柬埔寨身上睇下 work 唔 work 㗎嘛。咁但係而家我見到你嗰啲方法真係唔得喎，同埋你嗰啲斬波咧係全部都冇尺寸㗎喎，斬晒俾龍門接㗎喎，咁點搞啊？你擺兩個高中鋒喺度，你又冇落底傳中嘅，咁我見到呢個尼高拉斯嗰啲傳中，我真係見到就嘔血啦。咁同埋艾華頓喺右邊亦都係冇乜波踢咯，咁所以中間你即係擺喺佳佳同埋擺米高喺度，我覺得都有咩意思咧？派唔到，係咯，你都俾唔到俾佢哋，即係其實出嚟都怪怪地咯，個陣變成學你話齋一味出波，但係又出得唔靚。係啊，中場你又攞唔到喎，咁同埋人哋打嗰啲反擊咧，差唔多人哋可以做到5個單刀波出嚟啊！係5個單刀波啊，3個射歪咗，2個射咗落棒嗰度啊！如果唔係，一早輸咗啦。係輸3-4球㗎啦。係啊，即係你會睇到個中場線，喂，仲有啲乜嘢？完全佢啲斬波，即係難聽啲。以前我喺即係睇過入場啲琴日8加1斬，係啊，亂斬。真係嘅，你做乜嘢咧？即係尼哥拉斯嗰啲，你睇唔到，你睇唔到啲隊友喺邊度，你做乜斬啫？人哋都未上嚟，你斬去邊？咁啊，完全係香港隊喎，講緊。係啊。完全超離水準喎！好多球迷都話呢場波可能都俾啲主力休息下，唔好咁辛苦，又唔好踢傷啊！咁啊，但係你踢到咁樣嘅，我都覺得真係咁你踢做乜咧？你不如連呢場都休息埋啦！如果你要唞，係咯。如果咁嘅情況，你又試陣，又試到亂七八糟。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生死戰就嚟緊㗎啦。18號你哋有買飛嗰啲咧，就真係入場就幫香港隊嗌大聲啲啦。如果係冇買飛嘅，咁都睇直播支持下啦。大聲支持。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咁，亦都打咗一啲國際賽嘅，我哋都幾留意嘅。英格蘭啦又贏，又繼續係冇失波喎，叻啊！嗱，英格蘭真係犀利啊！嗱之前我哋成日都即係每一年每一季。我哋都聽到，今年嘅英格蘭咧就係1966年以來最勁嘅英格蘭啦咁樣。咁其實今次算唔算係咧？我又唔敢話係，但係我又覺得咧，如果你睇翻就世界盃嘅有力嘅爭霸嘅球隊，我首推係西班牙啦、法國啦，咁同埋跟住落嚟嘅，我就覺得已經係英格蘭㗎啦。英格蘭唔係奪標大熱門嘅，我覺得都有一困之力嘅。同埋嗱，今年咧，我睇佢哋啲外圍賽咧，嗱德國係失望嘅，嗱呢個我係估唔到有啲失望。係人腳係真係 OK 好嘅，但係個成績好失望。點解擺出嚟嘅時候係麻麻地打落去就打成嗱，但係英格蘭相比，如果你話困一困，我覺得德國有機會真係輸1-2球嘅。係會㗎，德國而家係一定唔會夠英格蘭打㗎啦。要提一樣嘢，啱啱英格蘭贏咗塞爾維亞啦。又係沙卡，又係艾斯，又係阿仙奴啦，真係威啦！阿仙奴啲球員，而家連英格蘭都要靠晒阿仙奴，衰下，衰嘢，咩衰嘢啫？阿仙奴真係。咁不嬲佢哋都有幾個骨幹啦，懷斯啦、艾斯啦、沙卡都係呢3個㗎啦。咁加埋宇宙揀落嚟，
咁啊，都係佢最講返呢套近啦左閘呢個奧拉里都真係相當之耀目喎，即係搞到你睇下個曼城對利物浦嘅時候咧，沙拿係冇一球過到奧拉里嘅，咁所以球都痕埋 OK 喎，係啊。心咯，係啊，但係阿 Matt 有隊波，你又好關注喎，葡萄牙喎，係輸咗俾愛爾蘭喎。我真係頭都痕啊！C 朗搞咩啊？係咯，C 朗搞乜嘢啊？整呢個紅牌俾我睇早啲。沖涼。哇！佢都即係都唔細個噶啦，大人嚟噶，即係做埋晒啲咁細路仔。佢咧好佢好笑嘅，攞咗個紅牌翻嚟喎。個紅牌係幾無辜，係幾無辜嘅，即係係嗱，佢又唔係傷害性，但係又有少少侮辱性。諷刺。但係如果我係球證，我就唔會俾紅牌佢嘅。但係咧，如果我哋見到我哋喺局外人嘅身份去睇咧，我哋又覺得好好笑。哇，幾肉酸嘅喎！即係傷害性極低，侮辱性極高。極高係啦，因為嗰下咧話指住對面嘅球員，係啊，crying a baby 咁樣，即係有埋字幕喺出邊嗰啲外國俾埋嗰啲 YouTube 片 crying baby 做乜嘢啊你？跟住好啦，你俾人罰咗，仲兩手指公喺度笑扁嘴，做乜鬼啫你？40歲人做乜嘢？做乜事就嚟啦？嗰個係已經40歲啦，係個球商你都冇理由，仲好似喺曼聯廿零歲嘅年代咁樣嘅。佢個人嘅性格都係即係幾爭議性嘅。佢 discipline 嘅，係啦，佢個新年係啦，因為喺正面方面嘅佢真係好有 discipline 嘅。佢喺球場以外啦，佢嘅飲食啊，佢嘅休息啊、作息啊，全部都係咧就好有規律嘅。佢從不飲酒係添，啊，從來都冇一啲咧就係唔好嘅嗜好佢咪真嘅，唔會問添啊！又唔滾又唔飲又唔煙又唔食。咁但係喺球場上面咧，佢又成日都表現到咧個人好囂張跋扈咯。咁同埋咧有時都幾自私咯，係有時都幾串咁樣咯。即係嗰句咯，專心做個黐線佬，生活一定好咯。係啊，咁幾好啊呢個而家都 OK 喎而家唔知佢好唔好啦，真係咁啊，俾人趕走咗啦。係啦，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去我哋嘅波膽推介啦。我哋又交翻俾的士陣嚟先啦。又係我嚟先啦嚇，大家國際賽啊，今個禮拜就俾我都係最中意土耳其，俾土耳其贏3-0保加利亞嘅。咁啊，另外一場我俾丹麥2-0贏白俄羅斯。咁啊，海龍希望做到最好啦。好，咁啊交俾 NC。應該都 OK 嘅。我係呢個瑞啊，阿蘭對阿瑞啊，唔係瑞士對瑞典。瑞典而家咧越打越唔掂啊，梗係趁佢病攞佢命啦。我覺得瑞士咧贏瑞典3-0。咁另外一場咧就係希臘對蘇格蘭嘅。咁我亦都估咧就係希臘贏蘇格蘭3-0嘅。嗱，兩場3-0啦。仲有一場呢場亦都係我心水嚟嘅。烏克蘭主場對冰島啊！呢場咧，我嘅心水就係0-0 Super 啦。好啦，咁啊到我啦，咁啊然後咧就嚟緊呢個哈薩克斯坦主場對比利時，比利時咧就會係人2-0嘅，再係人2-0啊。咁然後就匈牙利嗰場啦，咁就對呢個愛爾蘭嘅，佢就1-1打和 Super，又 Super。係啊，好啦，咁我哋咧3個都俾過一啲波膽大家啦，咁啊大家可以咧就不妨考慮下啦。咁嚟到呢度咧，我亦都繼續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同埋咧就希望你哋繼續係俾多啲 like 啦，同埋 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咁我哋下星期下集同大家再見面啦，多謝晒，好多謝拜拜。拜。